哋從2016年開始就做呢個品牌，咁跟住慢慢做私房菜啦。我哋將我哋中山嗰邊好特別嘅菜式，就喺悉尼呢邊俾我哋啲食客啊、朋友啊，咁啊有啲選材咧，我哋咧就特登喺中山嗰邊帶翻嚟嘅。喺呢一邊做私房菜咧，我哋都做咗10年㗎啦，全靠一份信念，就大家用心去做呢一樣嘢。希望國內嘅朋友嚟到有機會嚟悉尼嘅話咧，可以嚟我哋 Mr. Wu 試下咁一定會食出你哋家鄉嘅味道嘅。